小跑車與神奇電芯。今日係樂樂3歲生日，爸爸送咗一份好大嘅禮物俾佢。樂樂拆開包裝紙一看，驚喜到大叫：哇！係我最中意嘅紅色跑車啊，好型啊！佢即刻抱住個盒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樂樂急不及待將跑車擺喺客廳嘅地下，用力咁撳下個掣。點知跑車一喐都唔喐，連車頭燈都冇閃。樂樂好失望，扁晒嘴望住爸爸話：爸爸，架跑車係咪壞咗啊？點解佢唔識走嘅？爸爸行埋去，溫柔咁摸下樂樂個頭，笑住話：樂樂唔使驚，架車冇壞，只係佢肚入面仲未有能量，就好似我哋人一樣，如果冇食嘢就冇力玩啦。我哋要幫佢搵神奇電芯。爸爸喺抽屜攞出2粒新嘅電芯，佢同樂樂講：呢啲電芯就好似我哋對天父嘅愛咁。如果我哋心入面唔愛天父，我哋就會好似呢架跑車咁，冇晒動力，想做好事都做唔到。樂樂睜大對眼，好奇咁問：爸爸，咁點樣先可以愛天父啊？爸爸答佢：只要我哋每日同天父傾偈，聽佢嘅話，就好似幫自己入電芯一樣。愛天父就係我哋所有動力嘅來源。樂樂聽完之後點點頭，好小心咁由爸爸手中接過電芯，一粒一粒咁放落跑車個肚入面。爸爸喺隔籬鼓勵佢：啱啦，入好電芯，架車就有能量去跑，去帶俾人快樂啦。爸爸幫手閂好電池蓋，樂樂再一次撳個掣，突然，卜卜兩聲，跑車嘅車頭燈閃起咗亮晶晶嘅白光，仲發出引擎轉動嘅聲。跑車真係識喐啦！樂樂興奮到原地跳起。爸爸指住門口話：樂樂你睇，跑車有咗能量，佢嘅任務就係要跑出去。愛天父，入電芯，係第一步，跟住我哋就要學識點樣愛人。如果架車只係留喺屋企唔喐，咁就嘥咗啲電芯啦。樂樂明白啦，佢帶住跑車去到花園，見到好朋友子謙一個人在玩，好似好悶咁。樂樂主動行過去話：子謙，我哋一齊玩跑車啦。樂樂發現，原來分享快樂，架車會跑得更加開心。玩完一日，樂樂返到屋企同爸爸一齊祈禱，多謝天父送咗跑車同神奇電芯俾我，請你每日都充滿我嘅心，等我有力去愛你，亦都有力去愛我身邊嘅每一個人。阿門。